我都好感恩主啦，又好感恩多謝阿婷婷啦，同埋 Jackie 啦。其實我身體好多個痛症嘅，之前都有分享，因為我做護理工作，好多勞損。我初即係佢哋講，我都係半信半疑。咁但係又即係我針灸呢1個禮拜針2次嘅針灸，咁每一次針灸都500蚊，1個月平均針4次至6次，你計幾多錢？500蚊1次喎，平均3、4次，我有半年，差唔多每個月都用3000蚊去針灸。針咗好，但我工作上有勞損，甚至針灸嗰個師傅叫我休息，咁我都曾經真係好痛，休咗2星期。但我休咗息，我始終要生活㗎嘛，唔可以長期休息。如果唔係份工都冇埋，咁我就針少咗啦，就可能1個禮拜返3日工，1個禮拜針1次，咁都針咗半年，都用咗好多錢。咁好感恩啦！有一日咧，同阿Jackie 啦、婷婷即係講開我啲骨痛啊，咁佢就介紹我話：不如你試下呢部機啦。咁佢講俾我聽，我話幾多錢喎？1000蚊，我都要諗一諗。即係1000蚊美金8000蚊喎，即係等於我半個月糧。但係佢分析，佢話你針灸1個月都幾千，不如試下呢部機啦。咁我就係一個信就去試，試咗之後，我覺得好奇妙喎。其實我試咗2日。我覺得啲手腕呢啲咧，因為我有類風濕關節炎，同埋咧我係好多個痛症，可能係肩周炎啦。咁我用咗2日，覺得隻手咧拎嘢冇咁痛，改善咗。咁咧跟住我就繼續用，其實用咗1個禮拜，我覺得好奇妙，改善咗喎咁。咁咧但係咧菠蘿蓋咧反而就痛咗，因為我貪心，一開頭就開5度、7度，即係好轉反應，好痛。咁後來我同佢哋講翻話，你開5度，咁我連續用咗3日5度，冇咁痛喎，好奇妙。咁跟住繼續用啦。其實我用咗3個禮拜，我有腳趾外翻，隻腳係彎嘅，彎到啲筆咧可能即係會攣咁嘅。咁我用咗3個禮拜，因為我好奇妙，我諗住平時我着36號鞋，竟然咧我諗住買鞋買大啲，隻腳冇咁痛。但係睇翻隻腳細咗喎，咁我咧再研究下，原來我腳趾外翻咧好咗。腳趾外翻係隻骨係歪㗎，直頭歪咧，我腳趾係黐埋嘅。但係咧，我而家啲腳趾有罅嘅，即係我都同好多個夥伴分享。跟住而家咧，我用咗大概係4個至5個星期啦，我隻腳趾咧係冇咁痛，同埋咧行路咧係好咗好多。所以我好感恩咧，認識奧利拉啦，又多謝啲夥伴不斷咧都會提點我啦，點樣用咧，同埋我身邊即係好多痛症。咁我都介紹咗好多嘅朋友用呢個P90機啦，咁佢哋都覺得好好啦，好快速去改善自己嘅痛，所以我好感恩啦，多謝介紹我嚟認識奧利拉，就多謝好多嘅夥伴啦嚇，我分享呢度，又多謝火哥啦。